好，大家好，又係 Ultras，咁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睇我哋嘅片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，咁就唔會 miss 嘅。咁我哋上次就玩完寶馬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玩 Toyota 係啦。咁今次都係想同大家示範點樣幫一架 Toyota Virtus 去換偈油啫。咁就之前都同大家示範過其他車㗎啦，咁但係豐田 Virtus 咧就未試過。咁所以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試一試玩呢一架車。咁首先啦，都係要將架車升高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睇睇架車穩唔穩，係啦。穩之後咧，我哋就打開頭冚，打開咗頭冚啦。咁我哋就需要咧，就將嗰個油尺啦拉高，同個偈油蓋咧打開，等陣一放油嗰時可以順暢啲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車底度放油，放完油之後咁啊換油格啦，係啦，換完油格就可以加翻油。咁跟住 check 一 check 啲螺絲有冇收翻緊，冇漏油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成個過程，豐田車係比較容易啲去做㗎，同埋好易落手啊嗰啲嘢。咁所以係亦都歡迎大家，即係可以建議大家，如果平時好少自己落手整車嘅話咧，如果自己係揸住豐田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，俾大家去試嘅，係啊。咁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開始啦。我哋換偈油之前咧，就打開車頭冚，拉高支油尺，同埋扭開嗰個偈油蓋。點解咁樣做咧？其實我哋咁樣做咧，係一陣間喺下面放油嗰陣時咧，就可以順暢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咗頭冚，拉高咗油尺。打開咗嗰個偈油蓋之後咧，我哋喺車底係啦，喺右手邊嗰度油底咧揾到口螺絲嘅，就係呢一粒啦。咁我哋鬆呢一螺絲咧，就可以將偈油放出嚟㗎啦。呢一粒螺絲咧，嗰個尺寸咧係14號嘅。咁我哋揾個14號嘅工具啦，然之後咧。有啲實，我哋要揾條葱啦，係啦，增強嗰個力矩啦。咁扭鬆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個放油攤放喺下邊，然之後咧。就揾手扭開佢，咁但係大家放油之前記得咧，如果架車行完咧要攤翻凍先，如果唔係呢啲偈油就會好熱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將呢一粒偈油螺絲咧拎出嚟咧，清潔乾淨佢。
好啦，咁而家放油放到七七八八啦，咁我哋咧就鬆埋嗰個油格，係啦，個油格喺邊個位咧？嗱，呢個係油底啦，放緊油啦，呢個位呢個係油格嚟嘅，咁我哋咧就要有個油格鎖匙，係啊，呢一個油格鎖匙，咁吸落去鬆咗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轉咗個角度睇得清楚啲啦。咁而家呢個位就好清楚見到嗰個油格，就呢個啦。咁我哋就用個油格鎖匙啦，係啊，套入去啦，跟住就扭鬆佢啦。哦，咁我哋移一移個放油翻先，因為會繼續滴落嚟嘅嗰啲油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等呢啲魚油咧放咗出嚟先，係啦。咁我哋清潔翻乾淨佢啦，係啊。咁我哋抹乾淨個油底啦。咁我哋攞個新嘅油格，咁就搣開佢啦。咁我哋將個新油格咧，係啦，就裝翻上去啦。咁但係裝之前咧，我哋要塗翻啲新嘅油喺個 O-ring 上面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然之後就可以收翻佢上去啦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其實戴隻3M 手套，係啦，收到手緊咧就夠啦，就係咁樣。咁搞掂啦呢個位，咁我哋油底個螺絲一個位啦，係啦。我清潔翻佢啦。跟住將口油底螺絲收翻上去，
咁就搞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加計油啦。咁加完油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蓋攞翻埋佢啦。插翻個油尺入去。咁然之後，我哋着一着車，係啦，着佢2分鐘。咁我哋而家着車。咁我哋俾佢行呢2至3分鐘到，等啲油咧行勻個 engine。好啦，咁我哋着完車就可以檢查一下咧油尺嗰個油量啱唔啱，夠唔夠？咁你見啦，拉出嚟嗰陣時咧係會比較混亂少少嘅，見到點解咧？因為你着車嗰陣時咧，嗰個engine 咧會將啲計油啊發到咧上去嗰個engine 四周圍都係，咁所以咧會令到咧你呢個情況睇咧就會見到好混亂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抹一抹佢啦，係啦，抹乾淨咗之後咧可以插入去再睇一睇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係先對唔到焦。見唔見到呢度有一個高點，一個低點，係啦。咁喺高同低點之間咧，就即係夠油量啦。咁就 OK 啦。咁大家會話：喂，點解啲油好似啱啱換完都好似有啲黑色嘅？因為咁嘅，你每次換油咧，其實個油底咧啲油都會放得唔清嘅。咁頭先着完車發起咗之後咧，咁所以咧都仲有少少黑嘅感覺。咁原因因為車主咧對上嗰次換油咧已經係15000公里之前㗎啦。咁所以令到咧嗰架車咧嗰個油咧係比較污糟啲，咁所以咧呢一次換完之後咧會建議翻車主咧今次可能咧行3000公里咧就快啲換多一次，希望咧就將佢咧洗翻乾淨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嘅介紹咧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。下次見。